條褲嘅結構咧，其實咧我一開頭咧我諗緊要唔要前中加拉鏈咧咁樣嘅，要唔要？跟住咧，我記得我仲問咗一個好奇怪嘅問題。請問咧，男仔做運動嘅時候，如果有條拉鏈喺前中咧，會唔會揞住噶？不過如果你睇男裝嗰啲運動褲咧，佢哋全部其實前面都冇拉鏈。係咯。阿 CA 話咧都係會揞住嘅，但係冇問題喎。佢話睇你幾緊嘅，其實即係如果即係如果個 size 有啲，you know 貼條褲嘅話，咁咪會揞住咯。咁如果個 size 冇咁貼，同埋要睇你着嘅內褲係咩質地咯。咁佢啲內褲就本身可能緊啲嘅，咁就會包住咗佢，咁等佢唔會 you know 即係揞住掂到其他位置啦，揞住。咁有啲底褲就可能鬆身啲，咁如果佢係好鬆身嘅嗰種嘅話，咁咪有機會會掂到少少。冇錯啦。